咁下次再約再約，拜。咦，我同你住得近噶喎，我送埋你返去啦。吓，唔使特登送我喎，我成日都呢個鐘數自己返屋企，好安全嘅。你哋啲女人真係咁口不對心噶。唉，我話你知啦，邊有女仔唔中意俾人送返屋企噶？唉，嚟啦，等我送你返去啦。咦，行呢邊啊？另一條路好啲喎。點會啊？我識睇 Google Map 噶嘛。但係呢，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先，我發誓係咁樣行嘅。我住呢頭，日日行返屋企條路，點會唔識啊？唉，我話你知啦，你哋啲女人最中意日日行都行錯條路噶啦，你要聽下人講嘢先得噶嘛，咪鬼咁迷失啦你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不如原路行返去啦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先，係個 GPS 頭先出咗少少問題啫，好快就到噶啦。咪喐，家陣老粒，拎晒啲錢出嚟。嗱，你千祈唔好唔冷靜啊嗱！你哋啲女人最中意有乜依喐就鬼殺咁嘈噶啦，完全幫唔到手嘅，你定啲嚟啊！我都冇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先，我僆仔嗰陣玩空手道噶嘛，識得空手入白刃噶，佢就咁拎住把餐刀仔就想老笠我，哼，都唔怕笑大人個口啊！唉，仲有你啊，男人老狗揸刀都唔識揸。唉，我話你知啦，你想搵刀捅我，你隻左手要做輔助，托住個刀柄底噶嘛，唔係點食力啊？嗱，聽我講，你咪揸得好啲咯。咁你家陣捅埋嚟啦，我就可以即刻空手入白刃俾你哋睇啦。唉，都話啲男人老狗就係咁衝動噶啦，我都未數1、2、3，佢捅乜嘢啫真係。都唔聽人講嘢嘅，搞出人命啦！家陣係咪衰咧？你話？嘿，不了阿奇。